大家好，又係呢部春春版啊 ，Leo 春春版 ECO 啊，啱到貨，客人就急不及待問有冇12速升級啦，而家升級埋啦，原車咧就重11.7啊，就比較重嘅，咁而家呢個咧同之前嗰個 Leo 12速嗰個一樣重啦，就係10.7啊，非常之輕噶啦，因為佢係12速啊，咁樣就係換埋鈴啊，換埋嗰個12速嘅鈴。40T 啊，使40啊，都係凌風 TS 電變啊，一樣噶啦，同埋呢個中空餅都換埋噶啦，非常之抵玩啦，4000零蚊啊，之前嗰個5700啊，呢個4000零蚊就搞掂啦，非常之抵玩啊，啤你拎咁樣非常之靚啦，咁前面都係升級埋噶啦，都係油剎嘅都係油剎，前邊啊個彈全部一樣噶啦，只不過打嘅 logo 唔同。叫 ECO 跟號叉係135嘅有啲之前正常大行嗰啲尺寸啦好睇翻。咁原裝呢個轆仔啊，就都好推啊，就呢個座位都舒服㗎，呢個仲舒服過之前 Leo 嗰隻。好睇翻。咁呢個40啦呢個40都係實力都係踩緊先轉啊，都係中間截車嘅一樣嘅40 50對40咁就一樣噶啦同之前嗰個。好，睇下拎效果啊 ，Leo 20寸，女拎啊，106。
都非常之順㗎。山刀拎都可以換㗎，山刀拎都有啊，4.6、4.5都有。好，睇翻呢邊，腳撐都可以加㗎。改完之後輕咗1kg 啊。好，節車睇睇，都係一樣㗎啦，中間節車。嗱，右俾人前啊，右轉，然後呢個盤高個底得啦嚇，然後撳反過嚟，搞掂。呢個停車非常之穩陣啊，呢個碌架仔啊，又開咗佢向後推，勾住啊呢個向後，勾住就可以推啦啊，但係只能向前推，不能向後推啊。然後呢個開埋個頭柱嗰個雙頭，卡住就 OK 啦。如果鬥起咧都係一樣啦嚇，落低啊，低過呢個喺度啊。咁就得㗎啦嚇。如果再低啲都得嘅，就抵得啦嚇。開啊，lock緊，再開個座位，座位見到係呢個喺度差唔多啦，呢個爛位，向後趌嚇，向前推。埋口就 lock 緊就，咁就完成㗎啦嚇。今日分享就到呢度，喜歡嘅朋友請訂閱點讚，拜拜。